你們是那個來先我哋先係啦，壓軸啊嘛你。都好啊！我想去壓軸，我想講唔係，我想你講我講多啲嘅。我會問你好尖鋭嘅問題嘅喎。我反問題啊，因為我支持你。係啊，可以啊，可以啊，因為點解個旋律要改到咁難聽？人哋先咯，我先當然可以解嘅。點解我寫每一粒音都有得解釋？你挑戰唔到我，等我佢講嘅時候。OK。太想咩講咧？我對你嘅感覺就係，首先我記得我第一隻歌其實係1997年陳輝陽寫俾我嘅，就係叫做現場直播。咁嗰陣時咧，係我嗰陣時佢係我未見過佢嘅。唔係，未見過啦咩？你攞完冠軍第二日我就見。sorry，我唔記得咗。你喺個 office 嗰度扮咗10個歌手俾我聽。哦，係，唔記得咗呢啲啊。因為你夠熟，我哋夠熟。Of course，你哋夠熟，所以你先扮咗10個歌手俾我聽啊嘛。嗰陣時我出名啲啊嘛。用 one night everybody knows you 嗰個。講笑咁現場直播啦，咁就阿欣葵填詞啦，好正咁跟住咧就真係啦，喺華星有傾偈咁樣，跟住先至到其實真係開始好多啲溝通嘅就係美麗有罪同埋黑夜不再來去。嗰隻歌如果唱歌。我想講咩咧？我想講係嗰陣時係有一個女仔嘅聲音係喺聲帶嗰度，咁嗰個女聲咧就係好似係馮穎傑。佢今日有嚟嘅，我哋嗰啲掌聲馮穎傑，你同我唱好聽嘅，好特別。一件係佢咧就唱係用啲法文，類似係模仿法文，唔係模仿，我哋攞咖啡煲，即係法文嘅，講點樣整咖啡嘅，係啊。類似咁嘅嘢，好好聽嘅係咁啊，好正咁啊！點知做埋啲電影出嚟，咁就好啱數嘅。咁跟住就到一轉咗新公司，就打得火熱同埋一塊一萬咁啊，同埋飛過之王就係啦，多謝你寫咗隻咁，你同林夕都即係咁好正嘅嘢，國旗帶俾。其實頭先我喺度聽緊大合唱嘅時候，係聽緊呢隻歌嗰個歌詞講緊嘅嘢。我終於可以聽人哋唱，唔係我自己。有時自己唱聽得唔夠清楚，因為聽辛苦晒。媽媽，我哋俾啲掌聲，媽媽要翻去先，包住。我哋俾聲媽媽。攞快啲啊！係啊，阿祖兒等唔到啊！我真係等。其實我想問一個問題先，佢係邊個？佢點解 K 歌貓係咪代表？我估嘅啫。佢係咪代表咗？你以前有隻寵物啊，係一個你幻想，即係你寫歌好孤獨㗎嘛，創作好孤獨。係咪有一個咁樣嘅物，有個人物或者一個 character， 即係佢喺你側邊？頭先有一幕你咪寫嘅呢個喺側邊，即係我諗係呢個係你嘅一個 soulmate 咁樣係咪？都唔係。當然我將來會有嘅嘛。哇！即係 future 咁大隻嘅。我 ideal 龍貓，我 ideal。OK， 係啊。Anyway，我講翻嚟嘅。咁啊，頭先嗰啲都係一路講，我哋會講好耐嘅。我知我點 stop 你嘅。講到就Shall We Talk 對唔住25週年。你咧就係個人好直接啦。其實以前佢好，我覺得佢好嚴格啦。因為喺錄音室咧，我最深印象嘅一次就係我喺裏邊錄音。跟住佢啦，就有 engineer 啦，因為監製啦，咁有啲唱片公司2、3個同事啦，唱片公司嗰啲人咧就永遠咧成日黐窗咁轉，又入又出又，咁我後尾我就唱歌，我就好似唔係好 feel， 我就話可唔可以呢個 studio 都幾大嘅，喺唐樓1樓啊嘛，好大個，咁我可唔可以熄咗啲燈㗎？我記得，我一熄，無端端裏邊咧我就睇到又熄黑晒。咁我有個少少嘅好簡單嘅，做乜黑晒嘅？咁
我就 feel 到其實有啲嘢就係好難，唔使用語言嚟去表達，佢就係佢同步啊，即係一個咁嘅監製，佢想裏邊嘅氣氛，跟住我聽到佢話佢有 topic 去食㗎，你全部出晒去，唔好喺度得啦，我做 engineer 出聲我識㗎，我自己咁樣踢埋啲 engineer 出嚟，我同佢兩個喺錄音室度錄嗰隻歌，嗰隻歌唔知係咪係嗰隻 V-Talk 嗰隻碟？係嗰隻嚟嘅。嗰隻咧，即係呢個 feel 係好緊，因為好多人喺錄音室咧就係出邊咧有好多外賣啊，或者一陣又嚟攞線啊，一陣即係睇戲點解你睇翻佢？其實都一間有嘅嗰個歌係。其實仲有歌。嗰隻歌 anyway 嗰件事就係令到我覺得同步好緊要。雖然我哋而家好多時候各自各嘅嘢做好，大家都分散晒，但係我哋點解咁 enjoy studio 我啦，就係因為我哋可以喺同步好魔幻地經過一啲器材、一啲電線，我哋係 feel 到大家個心去感受緊啲乜嘢，呢樣嘢就係音樂。We are so in love 我選擇唔講出嚟。Anyway， 好多謝你，陳輝陽。亦都好多時候好多作品啦，我哋所有嘢都係要俾時間去消化嘅。有聲音，有唔同嘅意見係好好嘅，我哋好需要嘅。咁所以其實我都有聽，我今晚都有啲想喺個演出度改進咗。我哋全部都有呢個心態嘅，所以仲有呢班咁優秀嘅所有嘅 musicians 同埋做 production 嘅所有朋友。Anyway， 好多謝我哋今晚可以同步，好多謝你搞咗咁樣嘅一嚿嘢出嚟，搞到我哋可以同步去享受。我哋多謝 Eason 先，多謝 Eason 先，拜拜。多謝 Eason， 我唔講嘢。我答你問題，你快啲問，你問啦。問咗啊。你問晒真係冇啦 ，OK 啊。冇啦，啲編曲啫嘛。嗰個我好，我解釋你聽。其實我做每樣嘢都有原因嘅。我唔中意話我做完樣嘢，咁跟住你問我話啱 feel 啊或者咩？我想呢個漩渦同第一就係唔好將以前嘅嘢，唔好將重複係咪？唔好重複又唔好去比較。我覺得最重要係我哋而家係喺呢個時代就係呢個時代。咁所以我想將嗰個漩渦變咗做一個噩夢。漩渦變做噩夢。將嗰個編曲好似發咗個噩夢。即係我第一個諗法係咁樣，即係同埋我都係我投資老闆同我講，佢話好多人睇完一場話聽唔到原裝嗰個編曲。我其實係好難答呢個問題，因為我作品音樂我基本上唔會做原裝嘅編曲，究竟係點樣？因為我長大咗，而我想攞我嘅歌曲嚟講而家嘅故事俾你聽，就正如一開始個故仔講乜嘢，到結尾又係乜嘢。咁所以我希望你哋可以包容到。其實呢個係一個新嘅作品嚟，佢唔係你以前聽嘅旋歌嚟。咁但係你繼續聽落去咧，你會有另外一種感受。即係我希望大家可以接受同埋再俾機會我做新嘅作品咯。多謝大家，多謝大家，多謝。咁樣好啦，咁我就先送你哋。翻去休息先，同埋因為係啊，我要即係要多謝其他嘅人，咁你哋都好辛苦做到。咁喺你哋坐呢個機器落去嘅時候，咁我頭先咧問完一個問題，係未講到成咁嘅。OK， 係，我接受。陳輝陽，如果冇痛愛，冇肚肚，要爭氣。咁應該都冇人早意嘅。唔好今日最緊要你開心，係我好多謝你俾咗咁多好嘅歌我哋，俾咗我哋香港樂壇。你為我哋香港樂壇嘅貢獻好多好多。
希望以後仍然可以演繹到你嘅作品。多謝你。我先多謝你先，呢個太大嘅，我真係爭啲。啲師姐就講。好，因為你講。唔係啊，因為想你唔埋位之後，其實係我有一個最後嘅問題，想問你哋。其實一個好簡單嘅，嗰個問題就係你唔需要答嘅，因為我知道咗呢個答案。其實乜嘢係 K 歌之王？我嘅答案係盡情地享受唱歌，呢、個就係 K 歌之王。多謝你哋五位，多謝你哋自己。對於我們